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嗰啲地盤嗰啲開紅線啦，同埋嗰啲叫做基準水平咁樣。咁譬如起樓嚟講咧，咁你唔係話你要起幾高就幾高嘅，咁可能喺嗰個規劃嗰度咧已經限制你嗰座樓可以起到幾高，即係可能要同後面九龍有啲山咧嘅山脈線咧就起唔到佢咁高啊，或者係以前有呢一個啟德機場嗰陣仲未搬嗰陣咧，有一啲航空嘅限制咧就限制咗個高度。咁個高度咧就唔係話就咁計你地面上去起幾多層，咁佢就唔係咁樣計，佢哋計咧就有一個叫 Hong Kong Principal Datum， 有一個叫香港基準水平咧喺嗰度計幾多米。即係咁樣去做，咁個香港基準水平係點嚟咧？香港基準水平咧就係講緊1866年咧有個英國皇家海軍測量船啦，叫利福文號啦 （Riffelman） 咧喺香港做勘測，咁佢就用咗維多利亞港最低潮嗰個水位平均水面之下1.23米咧，就係做一個基準。咁佢哋為咗要去做一個benchmark 啦，一個點嘅時候咧，佢就打咗呢口釘，就係由嗰個呢一個基準上去5.43米，即係17尺幾咧，就揾咗呢口釘咧，就做呢個基準。咁所以以後嗰啲高度咧，就用呢口釘帶上嚟啦，即係呢個加5.43米。跟住再高啲嘅，咁佢一口釘咁樣去逐步帶出嚟，就係用呢一個咧嚟做一個水平嘅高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講緊起樓個高度啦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要計，就係計嗰個我哋叫做開紅線啦。開紅線就係即係話你嗰個地盤譬如假設四方方咁，個四隻角咧係喺東經幾多度南緯北緯幾多度咁定咗個嘢。咁我哋咧陣咧就望鏡啦，就望一啲叫做 theodolite 啦，咁咧就去睇嗰個條線咧就開翻嘅嘢，咁又成個地盤開翻出嚟。咁我成個做法咧就唔記得，我淨係知道今時今日已經唔係用呢個叫做 theodolite 去做，咁佢哋自己有一啲自動嘅計算嘅儀器咧就可以開到嗰個地盤個紅線，就唔使好似以前咁樣咧，又要用計數左 mark 右 mark 咁樣，呢啲已經唔係嗰個時代。咁另外咧，而家就更加精準啦，就可以係用衛星定位啦。咁就根據嗰個先後次序啦，即係推出嚟嘅先後次序。最早就係美國嗰個啦，就叫做GPS 啦。而家大家我哋手機都用緊嘅，就叫 Global Positioning System 啦。咁呢個就係叫全球定位系統。咁其實科技除咗美國發達之外咧，就係講緊係蘇聯。咁蘇聯佢嗰個咧就叫做GLONASS，就係 GLO 啦。咁就叫做全球衛星導航系統，呢個係蘇聯嘅。咁第三個有嘅時候咧，就係叫做伽利略啦。就係 GAL 啦，咁呢個係歐洲嗰邊嗰個衛星系統。第四個咧就係北斗啦，就係中國嘅。咁點解咁多嘅地方啦要有自己嘅衛星系統？因為其實關乎就係講緊打仗啦。如果你冇一個衛星系統精準嘅時候咧，你就算你放啲導彈去人哋嗰度咧，如果你唔係佢嗰個國家體系嘅時候咧，佢唔俾你用嘅時候，根本你係射唔準嘅。咁所以咧，每一個國家咧都要發射自己嘅人造衛星上去啦。跟住咧就係有啲就軍事用啦，有啲就將佢就轉咗嚟民用，就係要嚟做呢個定位系統。尤其是而家手機咁流行咧，就係要嚟做定位系統。咁北斗咧，因為佢哋嘅衛星射得比較多。咁其實每一個定位咧，即係起碼要4粒至6粒嘅衛星咧，先至可以定得到位喺邊度。咁北斗衛星而家嗰個準確度咧，係比GPS 就更加精準，冇咁多錯誤嘅。咁呢個就係而家發展落嚟嘅事情啦。咁以後就應該大家去打仗嘅時候咧，係嗰個衛星系統咧，係會佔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環咯，因為
你嘅衛星唔準啦，或者衛星系統俾人干擾到嘅時候咧，你打仗咧就好難會贏㗎啦。今日想講嘅起樓啊同埋衛星系統就到呢度啦，有咩可以留言大家傾一傾啊，拜拜。